2025年12月31號晏晝3:05啊！又嚟睇下呢一個東岸板島，順便行下嗰個玻璃。算廁所要排隊啊！呢邊呢一段又反而多咗人釣魚喎，你整多啲凳喺度望住個海好過啦。要企到好遠呢個高度對翻呢度先至似翻一條鯨魚。如果你近嘅話係睇唔到。整多啲呢啲凳好過啦。望住個海，呢度就空出嚟嘅，呢度會揼雨，所以特別光呢度。呢個係嗰個控制個 Q 嗰個，咁如果嗰度啲人有算出入，係咪要打俾佢開嘅咧？咁冇人咁點算？呢度係最多人嘅，呢度就係嗰個 Q 玻璃，多人到條橋會唔會冧㗎？試行下先，多咗兩個。跟住自己坐喺度換。OK， 連埋對拖鞋穿埋。輪椅。有少少海。你睇下多人到。有影過，冇人就影過個人。行完用完又除翻去，跟住玩翻。佢係噴一噴之後，咁啊應該又攞翻去俾你用。咁即係個個都踩過晒，我諗應該都唔會洗。咁都好嘅，起碼唔係一次性用完就抌，用完再俾你用。最多都係污糟啲啫，你都係着對鞋，咁都 OK 嘅。